頭先我哋去龍鳳行揾唔到陳記燒賣喎，於是呢，我哋就嚟到華南行去買啦。你睇下華南行前邊幅畫幾靚。咁呢一個咧係新醬嚟嘅喎，大家唔知食過未咧 ？Monica 啲 friend 喎，咪茄汁嚟嘅都係，食品嗰都好食㗎。呢個4角9，一磅7。跟住呢個紹興酒，拍3磅6 9，而家試食個陳記燒賣先。呢個係魚肉燒賣嚟嘅，好似望落好正。咁咧就阿琪幫我點啲豉油啊，菜頭，咁啊再加啲蜜糖落去食喎。佢話係新食法喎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而家咧，我哋諗住過去 Westville 嗰邊咧，就行下，就順便食嘢嘅。我哋喺 Westville 揾洗手間咧，發現咧有一個洗手間咧好特別嘅，叫做 Family 嘅 Washroom 喎。喺牆上邊咧就畫晒好多公仔啦，好靚，好有趣。咁咧就係專俾啲小朋友啊同埋啲家長休息嘅，都幾得意喎。香港唔覺有啲洗手間嘅設施喎。而家我哋入咗 Large 行下，咁咧佢見到啲番梘咧，佢好得意喎，佢咧擺設咧用啲粽葉包住喎，又幾得意喎。呢度又擺到好似啲沙律巴咁喎，真係好有創意。呢度有 eye mask， 佢呢個牌子嘅番梘啊，佢多數以顏色鮮豔為主嘅，同埋咧造型都好特別嘅。呢個麵包，唔知同唔同香港啲款？而家我哋行翻出嚟，Westville 行翻出嚟，行翻去葵港嗰邊。阿女話咧去食咩喎？去食 Wendy 喎。佢話呢度呢間 Wendy 係好食嘅。咁咧嗰邊咧，前邊對住嗰個咧係一個巴士嚟嘅好似，但係咧佢畫晒啲油畫喺度。先咧諗住行過嚟咧食 Wendy 喎，點知咧原來執咗，咁啊唯有咧有線牌咧係食麥當勞咧。咁咧呢一個咧係新醬嚟嘅喎，大家唔知食過未咧 ？Monica 啲 friend 喎，咪茄汁嚟嘅都係。Monica 入邊一個人物嚟嘅。係咩 ？Monica 係麥當勞入邊一個人嚟嘅。係麥當勞 friend。friend 係咩嚟㗎 friend？拉 friend 嗰啲啊？美國嗰啲劇集。哦，美國。愛回家嗰啲就係。哦，係咩？即係美國劇集愛回家嗰啲啊？跟住之後就係啦。即係其中一個角色就叫 Monica。哦。我哋都冇睇英國電視，所以唔知嘅。但係都好似望落去啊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都冇睇電視，喺英國都冇睇電視，都係睇 YouTube 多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係而家我哋咧就近期睇咗咩啊？戀愛情高咩啊？係戀愛等高線。戀愛等高線啊，係啊！我哋而家食飯咧係睇戀愛等高線，終於咧就播晒啦。第二局。而家我哋食個魚柳包啦。呢個咪呢個芝士漢堡包，再加個薯條，咁啊又係同阿條包 share 個興趣啦，5磅7.9啊，係啦，開餐食得。其實佢等於高檔版嘅茄汁啫嘛，只不過咧佢有啲香草啊，有啲蒜啊咁樣撈過，咁啊特別啲。咁啊，佢同嗰啲平時嗰啲茄汁係大啱啲嘅喎，高少少嘅喎。佢啲顏色都比平時有啲深啲嘅喎，我諗佢應該要加錢㗎啦。頭先嗰個女仔咧就俾咗我哋試，咁啊都好多謝。而家試下先，佢比平時啲茄汁係香濃啲、濃郁啲嘅。而家我哋入咗龍鳳行。個菠菜喎，3磅2 9，你見過未咧？我第一次見啦。呢個咧就4磅4秋菊啊，菠菜就2磅1 9，呢個泰國好間花2磅4 9，唔知點食咧？9黃3磅8 5一紮，1磅1 9。呢個咧就香菜3磅2 9，大蒜3磅9。
4磅99兩個，好似幾正啊！實品嗰都好食㗎，呢個4.9，1磅7。但係粉果好大呢個1磅99，有幾多個啊？粉果？你想聽買淮山啊？不過呢個淮山貴，6磅1嚿。咁啊冬瓜，呢個冬瓜唔貴嘅，3磅83，好大。收走啦！啲細路仔咧就係想食陳記燒賣喎，咁咧就龍鳳行就冇啦。而家我哋就車咗嚟去華南行，呢間華南行比較細啲。咁我哋睇下揾下華南行有冇陳記燒賣賣啦，因為就好掛咗一種味道喎。Let's go！ 呢度啲拍物都幾靚，幾新下喎。華南行Westfield 對面呢度就係華南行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先。Anson Lo 抵喎，買一送一喎呢個，買一送一喎呢個，呢個買2送1，得啦，買一送一都係。Live cheese and they didn't have any. I actually love live cheese. 0.99喎，呢都幾抵喎，紫薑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1磅99，豆腐。呢個10磅99。呢巨柱牌喎，呢個柱侯醬喎，1磅89，特價。呢個2磅39。我落薑食下都喎，紫薑。呢個小島涼蒸拌麵9磅49喎。呢啲6磅9，50 pack， 又唔價。我知有啲咩嘢啱食。呢個日本嘅日清5磅09，蠔油4磅99。跟住呢個小慶酒，拍牌3磅69，響鈴3磅49。啊，呢個豬皮原塊豬皮2磅89。有咩食先？午餐肉特價3磅29。阿女特登過嚟呢度買陳記魚蓉燒賣9磅29，都包俾大家，包俾大家。唔好大包嘅啫喎，嚇9磅幾？呢個咩？呢個係10磅99。呢個30啊？10磅99。600g。大家樣唔多啊？唔知啊，呢個幾多 gram 啊？唔係喎，呢個450 buy two get 10% off 喎。係啊，咁你女有冇買到 buy two 啊？今日都係咯。我 buy two 啊，買咗2包。我買2包。冰糖1磅39，差唔多咯，買3包咯。成日都用。雲耳2磅29，屋企好似有包，唔買住。雪耳都係2磅29。呢啲1磅99，1磅99即係20蚊咯，20蚊3包。香港差唔多都係好似啊。係啊，香港都係差唔多嘛價錢。香港差唔多，咁啊唔使拎咯。紅河幾耐200g就10磅99 4包，可以買下啲魚仔。包麵板都幾好，獅子狗1磅99啊！李長和御拌腸粉2磅89，好似幾好喎。得6塊1磅41隻。呢隻紫心愛啲人，一包幾錢？1包幾多？4磅49啊！4磅49，得幾個？4磅4差唔多4條5條啊！呢個係咯，差唔多啦。
磅2嚿，啲蛋卷。買完出嚟啦，個天開始黑啦。華南行前邊馬路嗰、壁畫幾靚，你睇下有狐狸啦，有嗰啲鬱金香花啦，有啲雀仔喺度喎，好靚，好有特色喎。咁啊，見到人都精神爽利啲啊！咁我哋咧就買完啦，咁啊返屋企。先咧，我哋去龍鳳行咧，諗住買魚肉燒賣啦，陳記冇喎，所以我哋特登去咗華南行度買。咁啊買咗2包魚肉燒賣啦，一盒就潮州粉果啦，咁啊黑芝麻糊、豬肉丸，跟住2支美極啊，麻辣鮮露，咁一個巨樹牌，呢個桂林醬，咁啊柱侯醬先啦，巨樹牌柱侯醬呢炆牛肚，咁啊一個呢個好抵喎，呢個特價0.99啊，呢個薑壽司薑啊，咁啊呢個就係韓國嘅提子汁啊，呢個嚟買2盎，咁啊呢個咧就係川魯匯嘅花椒油啦，梨酒、烏冬、急凍烏冬、黃冰糖，呢個牛筋丸，咁啊呢個就豬肉丸，咁啊另外有鮑魚滑，係咁多，咁啊開心，咁啊買咗一大餐嘢。我哋喺嗰個市集嗰度冇買，喺佢個鋪頭度買。因為咧上次買咗一大扎，所以都未食晒嗰啲咩蒸記蛋卷啊，成都未食晒，所以咧就去正鋪嗰間華南行買呢啲。仲有買咗盒出前一丁麵喎，幾大盒，好快食晒㗎咋。而家試食陳記燒賣先，呢個係魚肉燒賣嚟嘅，好似望落好正。咁咧就阿琪幫我點啲豉油啊！試下啲豉油先啦，煮翻香港啲味道啊，係嘛？阿女話點啲潮州辣椒油正啲喎，但我話怕辣啊，唔好啊。燒賣一定要點辣油啊！係啊，喺香港食啊係咁搏命油啊，好好味喎！食個粉果，我最中意食粉果啊！啲皮幾煙韌喎，幾有口感喎，同埋佢裏邊都好多餡喎，又有沙葛，又有花生，又有葱，又有少少豬肉。而家試埋個蝦餃，呢個係淘大嗰個，淘大蝦餃嚟㗎，呢個唔係陳記啊。上次買啲，我覺得粉果呢個皮咧好爛啊，好似唔係好煙韌咯，冇粉果個皮咁煙韌。咁係啦，我唔係幾中意食呢個口感。咁佢又唔係話全透明喎。咁係啦，唔知點樣啊。總之覺得係陳記嗰個粉果好食啲啦，個皮係好食嘅，個粉果皮好有香港味道。呢個淘大反而我唔係好中意食個皮咯，唔夠燉麵啦，好似唔夠煙韌啊。今晚晚餐係食埋嗰條芝麻斑啦，跟住生菜、豆卜蒸排骨。呢個咧就頭先係喺Springfield 買嘅，就嗰個紅菜頭咧18p 喎。阿女話新嘗試喎，咁咧用個 Costco 個橙咁啊搣碎佢啦，切粒粒啦，就同撈埋紅菜頭，咁啊再加啲蜜糖落去食喎。佢話係新食法喎，佢唔知喺邊度學翻嚟嘅咧，咁啊試下好唔好食先㗎？一飯食得。紅菜頭咧就有降血壓啦、護心啦、保護血管啦，同埋抗氧化嘅，咁亦都護肝嘅。咁樣食法咧又幾特別喎，冰冰凍凍加埋個橙落去咧，好開胃。咁咧大家不妨可以試下。阿 B 喺度做乜嘢啊你？喺度做乜嘢啊？睇風景啊？係咪啊？喂。